嚟到支持我哋嘅步行籌款呢，就係為我哋幼唔幼慈善基金其中一個項目333小老師培訓計劃呢，就係籌款。請大家用熱掌聲歡迎我哋幼唔幼慈善基金嘅主席莊學希先生到台上為我哋支持。上邊寫住 We are family， 呢個呢就係我哋成立幼唔幼慈善基金成班志同道合嘅商業朋友成立嘅初衷。我哋成班人嘅信念就係話香港呢係大家呢同一個土壤同一個天空，我哋呢都係為咗香港好，政府二話不說就支持我哋。咁我哋呢做咗一個呢叫做 English Wonderland， 尤其是係1年班、2年班嘅小學生，等佢哋呢一早就學識拼音、學識生活嘅英文，呢啲嘢呢都係最實際，令佢哋從小就唔會害怕英文而做咗個事嚟嘅。官商民自發嘅最佳嘅典範嚟嘅。勞工及福利局局長張建宗金紫荊星章太平紳士為我支持。我係幾年前呢，係慕名而去拜訪你哋，呢個計劃簡直係一個天衣無縫嘅計劃。幾個點係第二啲計劃步伐子相稱嘅。所有學生喺翻一個地區入邊呢，你有架校巴，一個校巴係全部唔使錢㗎嚇，去到學校度點對點接到啲小朋友送翻屋企。剛才啲小朋友唱首歌呢 I can teach the world to sing in perfect harmony， 每一隻字我都聽得清清楚楚，發音咬字嘅準成。呢首歌啲英文係深嘅英文嚟㗎，係其實喺度個個都係昂首闊步，充滿自信。呢啲就係叫做呢見識，呢啲就係信心。我哋嘅印咗字嘅小腳印呢，就係交俾我哋主禮嘉賓，簡稱七寶啊！準備咯喎，我哋全場數3聲，1、2、3，大家俾多掌聲咁多位先。好啦，呢個時候呢，請阿局長同埋我哋主禮嘉賓呢，你都可以率先就起步先，帶領住呢我哋全場朋友呢，一齊開始今日我哋嘅幼唔幼慈善步行籌款。